嗱，牙正士咧冇庫存嚇，我要調庫存先至有。我而家有10盒嘅牙正士，10份嘅牙正士99蚊，佢係5支嘅，5支你可以用1支用用1個月，你覺得唔好用嘅，你退翻你退翻過嚟，你用完之後叫佢調個庫存過嚟啊！嚇？我叫佢調個庫存過嚟，佢而家係冇庫存嘅。佢而家係冇庫存嘅，我而家叫佢調庫存嚇，因為佢而家咧就剩翻10份嘅啫，調10份。你用過嘅平時啲牙爛嘅、牙坑嘅、牙頭瘡嘅、牙入邊有好多啲細某菌嘅，因為我哋入邊咧佢有乜嘢牛黃，牛黃係殺乜嘢啊？殺你哋個口入邊咧啲口坑口臭嘅菌嘅嚇。99蚊5支，唔好用嘅我跟你姓。講到而家呢個咁樣啦，特別係我哋經常食熱氣上火嘅，我啲牙肉好容易出乜嘢血嘅，上咗未？上咗啊！10份嚇。冇錯，一瓶有幾多克啊？一瓶有幾多克啊？150克，你一瓶可以用1個月噶啦，個幾月10零20蚊你都唔捨得啊！睇下個膏體嚟，你攞過嚟俾你睇睇我膏體好唔好？我哋平時嘅好多牙膏咧都係得個80、90或者甚至到120嘅啫，但係呢個咧係150克嘅，再加上同埋我哋有牛黃嘅成分，牛黃成分大家都知道啦。對於我哋嗰啲咩清某熱啊、解乜乜毒啊，仲有我哋嘅牙石啊，朋友仔牙石，我哋呢個咧係小朋友都可以用嘅牙膏，小朋友都可以用嘅牛黃牙膏，5支為咗20蚊1支，你自己買喎。我哋係乜嘢咧？我哋係我哋係咩狀體嘅咧？啫喱狀，啫喱狀體。因為我哋平時用膏狀嘅話咧，你邊刷牙邊跌落嚟，跌到你個洗手盤全部都係一嚿嚿嘅水。佢會更加好吸收。經常我哋牙齦出某血嘅有好多啲牙石嘅，同埋呢啲牙咧好燜嘅、好臭嘅，你都可以試。嗱，我應